Hello，大家好，又係中山快活人嗌法。Hello，大家好，又係 Ada。嗱，咁今集咧就係繼續紅水一品嘅介紹啦。咁呢一個項目咧，佢有1100尺左右嘅單位啦，亦有1200尺左右嘅單位嘅。咁嗱，其實而家上嚟咧，雖然話係樣板房，但係冇擺過家私嘅，因為咧佢想呈現最真實嘅一面俾大家睇，就係直接以裝修嘅交樓標準攞嚟做示範單位啦。嗱，咁可以上到嚟睇下咧，自己單層嘅一個 lobby。呢度咧係喺20樓樣板房呢一層。咁你可以見得到咧，嗱，走廊、天花發展商係冇孤寒嘅，做得好好地嘅。咁然後兩條 lift 啦，然後大堂啲位置、背景牆啊，各方面啲氛圍燈啊，都做得好靚仔。咁度咧，其實佢有兩梯四戶咧，佢啱好咧，中間嗰兩戶咧，其實就110方啦，即係1100尺度啦。邊嘅嗰兩戶咧就係82方度，就係1200尺左左右右嘅。咁我哋而家入嚟咧，經過咗個消防門，嗱，其實查人官以後都唔怕睇下嗰啲後樓梯嘅，都幾光猛嘅，同埋全部咧都幾乾淨啊嚇。咁而家咧基本上係屬於一個現樓嘅狀態啦，買低就俾大概3個月時間，發展商就幫你裝修。點解要買咗先裝咧？嗱，發展商嘅意思都係話驚大家嫌啲裝修擺舊咗，所以咧買邊間佢幫你裝邊間。嗱，呢一個咧就係110方嘅一個戶型啦。咁喺戶型圖上邊咧，呢個唔係太清晰啊嚇，有少少反光。我哋會附翻一個電子版俾大家睇。咁佢係一個好標準嘅飛機戶型嚟嘅。嗱，入嚟之後真係所見即所得㗎啦。飛機戶型入嚟啦，其實咧你可以睇得到，而家雖然我哋係開燈，咁咧可以咁樣講，因為拍攝嘅效果需要啫。你自己可以現場感受咧，係真係好光猛嘅。依家咧係中午嘅11點20分啦。咁嗱，見到啦，南向嘅主陽台咧，個太陽係曬得到入屋，你就知道個屋入邊都唔會黑得去邊啦。嗱，咁飛機戶型房間兩邊咧都有㗎嘛，我哋先由右手邊睇起。嗱，咁右手邊入嚟咧就係廚房啦。呢個廚房咧佢冇做到 L 字型，但係足夠長嘅。咁可以見到地磚咧都已經係 N 多格喺度，我唔逐一數啦。動線好合理啦，洗手盤夠大啦，切餸嘅地方切完擺，準備炒嘅，炒完可以放嘅。咁啊，但係稍微咧唔夠完美咧，就個雪櫃位留細咗啊。咁呢度只可以放一個即係3層嘅嗰啲單體冰箱啦，就放唔到雙門啦。呢邊咧係生活後陽台，咁可以行出去生活後陽台睇下喎。哪怕係呢個小陽台咧，其實個視野都唔錯嘅，都可以望翻成個德寶怡高方向，同埋我哋前邊一個豪宅盤，咁同埋若隱若現嘅背後嘅五鬼山都可以見得到嘅。廚房出翻嚟咧，頭先有一樣嘢咧未同大家去詳細講，我覺得紅銳一品咧佢嘅門啊，同埋嗰個電子鎖都係好值得讚㗎啦。呢對門係真係好實淨，因為近期咧我有啲業主睇樓咧，佢都好嫌啲發展商啲交樓啲門牌，嗰對咁嘅門一睇就覺得冇檔次，同埋好似少咗啲安全感。呢對門可能可以防彈都得，重到不得了嘅。咁呢個都係值得讚嘅，雖然唔係一個大單位，但係都係一個子母嘅雙開嘅門嚟嘅。咁廚房對出呢個咧就飯廳嘅位置啦。咁飯廳位置咧邊邊咧佢都幫你留咗啲插蘇嘅，即係呢度如果有必要做翻啲餐邊櫃都可以。同埋呢邊手有個凹位，咁嗱，其實你就做家私定製嘅時候用翻一樣嘅 size 咧做平佢咁樣咧，呢邊咧就相當於做翻個邊櫃就得啦，因為中間心佢仲幫你留翻個插頭添，咁都 OK 嘅。嗱，呢間房咧係一個主人套間喎，廚房嘅背後。呢個主人套間咧，首先第一眼入嚟睇光線啦嚇，呢盞燈真係不足以支撐嗰個太陽光。你睇下太陽係可以曬到成個飄窗台，非常舒服。嗱，而家喺20樓嘅樣板房，主人房咧可以話個視野非常之好，私密性非常之高，因為前邊係講緊幾百米都冇遮擋嘅，非常之舒服噶啦。咁呢度咧就係房間係冇做風管機嘅，咁需要自己做。咁兩邊咧擺張米八床，呢個間房咧係可以擺得落，但係若然擺米八床咧，可能放衣櫃就有啲逼仄嘅。咁因為你諗下佢米八嚟到呢度噶啦嘛，咁你變咗再做埋衣櫃嘅時候，呢邊嘅落床位有少少辛苦啦。嗱，主人房嘅套間咧都算 OK， 佢做咗喺對床尾嘅位置，唔會太對到床。咁主人房入嚟洗手盤都算夠大嘅，馬桶位置啦。咁馬桶咧佢就冇做電子馬桶嘅呢邊，同埋淋浴區都好闊落嘅，嗱真係 OK 啊，真係闊落。咁呢
呢啲嘢全部都係配好啦。反正而家你見到嘅完完全全就係交樓標準啦。咁我哋睇埋對面嘅兩間房先。嗱，呢邊兩間房咧 size 相對嚟講咧，呢一間房會細啲，同埋呢個窗都會細啲，因為飛機戶型嘅緣故啊嘛，個窗咧就係側開嘅。咁但係咧呢邊咧雖然細啲啦，但係望出去始終咧正前方真係好幾百米都冇屋可以高過你咧，其實個視野咧亦都唔會覺得好壓抑，同埋就算係側咗一個窗嗱，其實都可以大笪死下噶喎。睇唔睇到？就算側側地嘅窗都好啦，佢光線係入房嘅，所以採光係充足嘅。咁呢間房我相信嘅話，做衣櫃咧，可能都係大機率咁樣做 L 字型噶啦。鋪床正常你都係往呢邊擺啦。咁長度係夠嘅，所以呢間房咧，你放米半床再放衣櫃係冇問題。公用洗手間我覺得就爭咗少少啦嗱，因為呢個公用洗手間位咧好明顯啦，佢對門咧就會即係要就住下位置啦。我咁嘅 size 入嚟就冇問題，但係你話大隻少少咧，即係我要縮後啲先至閂到門，呢樣嘢係真係爭咗少少嘅。咁同埋佢個淋浴區咧，亦都會反而比主人房個淋浴區會仲細咗啲。咁通風採光係冇問題嘅嗱，呢一個窗咧係一個東南向嘅窗，所以呢個洗手間咧係唔需要擔心會潮濕啦。對面呢一間房會大翻啲啊！但係呢間房咧，同頭先間房比咧，佢嘅 size 用法唔一樣，因為呢間房比較方正，頭先嗰間房長型少少。咁呢間房應該都係最多係米半床，跟住呢邊就做一個雙開門衣櫃就頂籠啦。但係同樣因為真係南向，而且係前面嗰排，咁呢個視線嚇，成間屋嘅視野，我覺得係值得讚嘅。嗱，所有嘅房間咧都係冇做風管機嘅，需要自己做。但係所有嘅房間都係妥妥嘅豪宅標配，全部都有做煙感嘅。咁我哋最後出翻嚟睇翻下個客廳先啊。點解我仲係強調房間係冇做風管機咧？因為佢廳係有嘅，廳係配咗個3匹嘅風管機俾你嘅。咁呢個廳面你話會唔會好大咧？講真係110方嚟講咧，唔夠闊啊，因為佢中間呢個過渡嘅叫做咩？呢個門洞啊嚇，呢個門洞佢係留得比較闊嘅。咁若然你自己都會覺得，即係呢個位我可以窄翻少少咧，其實你呢度做翻少少嘅叫做收納櫃，係咪啊？去延伸翻個電視背景牆啊，或者延伸翻放梳化位置咧，可能都好 OK 嘅。咁呢個係我嘅建議啊，咁大家可以睇翻你嘅實際情況。行出嚟最後睇翻個主陽台啦。嗱，其實成個主陽台咧，所有嘢真係眼見為實咧，而且今日咧天氣非常之好啊嚇，真係群山環繞。嗱，我哋所講嘅兩大商圈，前面嗰一支高嘅就係 Coco City 商圈，咁等於咧就係我哋屋苑門口嗱，而家嗰個位置兩排棕櫚樹前邊，我哋屋苑門口呢個位置出翻去啊，往前嗰個對面有個顯示屏嗰度叫德寶怡高啊嘛，喺德寶怡高上去咧就已經係 Coco City 啦。咁而另外一座咧，嗱有一堆黃色嘅住宅，加前面灰色嘅嗰個咧，就係富日城嘅公寓。咁富日城公寓下邊就係富日 Top Park 嗰個底商啦。咁其實就仲近啲，就直接喺我哋門口咧，呢個隔離樓盤嗰個碉樓啊，轉個彎直線過去就1公里多少少就已經係富日城呢個商圈啦。喺呢度就好眼見為實啦。嗱，咁110方即係大概1100尺呢個單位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咁我哋隔離咧仲有個1200尺左右單位，過去睇埋佢先。好啦，啱啱咧 Ada 咧就介紹咗個最細嘅110方，咁而家咧阿 Fred 咧就介紹個第二細嘅117方嘅橫廳嘅設計。嗱，呢個廳咧就足足係6.4米長嘅，咁入到嚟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呢個好大嘅客飯廳啦。咁我哋咧就先過去廚房望一望先。嗱，呢一個嘅設計咧就起碼佢樓嘅位置咧係可以擺到一個雙門嘅雪櫃嘅。咁但係你話 size 嚟講咧就冇頭先嗰個嘅係咁多嘅活動空間咯。咁但係咧因為呢度都係叫做 L 字型啦咁樣。嗱，基本上咧地櫃、吊櫃啊、3件套嗰啲咧就唔多介紹啦。反正就係有個嘅大號嘅星盤啦，都係兩格嘅，亦都有個好大嘅窗啦。咁啊令到廚房呢個採光咧都比較好嘅。咁出到嚟嘅時候啦，就係一個客飯廳啦，亦都咧有一個咧係同客飯廳一樣6.4米嘅長嘅陽台嘅。咁呢邊咧就係北向，
北向就望翻我哋樓啦，咁同埋向下望咧就係望翻我哋會所嘅。咁我哋第一集嘅時候咧，亦都有詳細介紹過個會所嘅內容啦。咁觀眾朋友咧都可以翻看翻第一集嘅詳細嘅介紹下。右手邊咧就係我哋發展商起嘅紅隧小學啦。咁而家咧已經係開咗課噶啦。OK， 咁我哋繼續咧就入去望一望間屋啦，好嘛？咁入到嚟嘅時候咧，呢個橫廳咧亦都係安咗呢一個3匹嘅風管機嘅，咁啊所以廳嘅冷氣咧就已經安排咗噶啦，唔需要擔心下。咁跟住咧，佢另外一個好處咧就係呢一度咧比較空檔啊，咁同埋咧門咧亦都唔會衝到房嘅，陣間行過去咧就睇到啦。咁入到嚟咧，第一個咧就個洗手間。嗱，呢個洗手間咧就非常之大，好大。佢好長嘅洗手台，其實足夠位置做2個洗手盆啦。咁入到嚟嘅時候咧，咁啊基於有個飄窗嘅原因啦，所以咧令到咧呢度嘅沖涼嘅位置咧係更加闊，同埋佢本身呢度都已經唔細㗎啦。咁跟住咧，我哋望翻個馬桶位咧都好闊啦，咁同埋佢旁邊咧都做翻一啲格咧俾我哋放嘢嘅，咁同埋咧做到一個長嘅鏡櫃。咁而家好多發展商做一半嘅啫，咁啊佢都唔吝嗇啊，做晒一個全櫃嘅。並排嘅隔離咧就仲有一間房嘅，咁呢間房咧目測都有12、3方嘅啦，咁啊接近全飄窗，咁都係北向嘅，都係望翻樓景嘅。跟住咧我哋咧就對面啦，對面第2間房咧，咁呢一間房同頭先間房咧差唔多大，目測都係12、3方度啦。咁但係呢邊咧就係南向嘅，南向咧就可以望翻我哋嘅城市景啦，前面嘅別墅啦，甚至乎望到我哋對面德寶怡高。咁好啦，咁我哋睇完第2間房咧，咁啊去翻睇埋個主人套房啦。嗱，個主人套房咧就會比110方個主人套房咧就會大好多啦。咁咧都係接近全飄窗啦，望翻南向嘅景色。咁呢一間房咧就可以咧喺我哋嘅右手邊咧就望埋 Coco City 嘅。咁富日城咧就爭少少啦，望唔到啦。咁跟住呢一邊咧，亦都留咗位置咧，俾你做一個嘅兩面嘅複合式嘅衣櫃啦。即係甚至乎咧，因為佢始終個廁所咧都係對床啊嘛。咁俾阿 Fred 咧，我都係呢度咧就做一組成組一組櫃。咁就咁樣入嚟嘅時候咧，就係一個衣帽間，跟住咧先進入洗手間。嗱，呢一個洗手間咧，沖涼嘅位置咧，其實同頭先咧就會細少少嘅，咁再加上咧頭先個公共衞生間咧就有個飄窗喺度嘛，咁所以咧就令到呢度細咗。咁但係你話係咪好細咧？嗱，對於如果一啲咧好大隻嘅人嚟講咧，係有少少緊湊嘅。咁我嚟講咧，我 OK 嘅，因為你見到我一舉高咧就撞㗎啦，撞手，兩隻手都撞。咁但係佢馬桶嘅位置咧都可以嘅，因為佢做細咗。呢一個嘅洗手盆啊嘛，依然都係做翻一個嘅全長嘅鏡櫃。咁好啦，房間睇晒，我哋出翻廳咯喎。咁好啦，我哋出翻嚟個廳啦，咁就會睇到啦。除咗咧睇到我哋嗰個風管機之外咧，你亦都咧見到個天花咧係都好仔細地下做咗而家最興嘅無主燈嘅天花啦，等等嘅。咁好啦，嗱兩間屋咧，我哋今日咧就睇晒咯喎。咁我哋咧都可以同大家總結一下，究竟呢兩間屋賣緊咩價錢咯喎。嗱，我哋咧今日咧就主要咧就介紹咧就係兩個較細嘅面積咧，就係110方同埋117方嘅，分別咧都係3房2衛。係，不過就完全唔同啦。冇錯，因為一個係正南向全南向，一個係向北望小區樂園。係啦，咁同埋一個係飛機互翼，一個咧就係橫廳嘅設計嚟嘅。係啊，冇錯。好啦，咁其實咧嗱，聽講咧就呢度咧紅隧一品咧之前一期咧，即係雖然而家呢度一期未放，咁但係咧佢開盤嘅時候咧，聽講都賣2萬喎，係嘛？係2萬加嘅。哦，2萬加嘅。咁但係而家咧，咁啊見得我哋嚟得呢啲盤就當然係有特價啦。咁而家賣緊幾錢啊？嗱，依家咧基本上咧，你可以咁樣理解咧，我哋推緊嘅3棟4棟咧，大數咧都係15,500蚊度，咁就係上下樓從浮動一啲啲嘅啫。哦，咁15,500同2萬，即係爭咗4,500蚊一方嘅咯喎。一間屋100方落嚟都差40-50萬㗎。係啊，哦，
明白。咁即係我哋而家買就非常之着數。成個首付又得啦，係冇錯，成個兩個首付都得啊。咁但係咧，但係呢度咧而家係咪都係現樓嘅狀況？係嗱，呢個盤咧好特別嘅，佢係一個深圳嘅發展商啦，喺深圳都係做開豪宅噶嘛。咁但係咧呢個發展商咧，佢唔係啲上市嘅央企國企啊，所以咧佢哋會相對人性化。因為嗱，你幾時會見到啲發展商話我買一套同你裝一套㗎？但係佢點解要買一套裝一套？唔係佢冇實力去同你裝。佢只需要你買完之後俾3個月裝修佢嘅啫，但係咧佢就會擔心，佢話因為佢本身就唔係諗住噓一聲走價，即係嗱嗱聲去貨嘅嗰種盤，咁我就唔想話我一次過批量全部裝晒之後咧，到你買嘅時候可能搞咗2年啦。你嫌哇個裝修擺咗2年啦，咁舊嘅咁，所以咧呢個發展商呢樣嘢我覺得幾 OK 嘅，就係你買一套佢去幫你裝一套，但係全部現樓㗎啦。其實最緊要咧就係因為佢啲材料都係批量咁入啦，最重要就係自己嘅施工隊啦。冇錯，係啦，咁變咗就唔需要一次過咁啊，反正就係佢雖然現樓，但係唔能夠即刻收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即時先幫你做裝修嘅，係啦，等等呢啲。其實你自己買樓裝修都係要3個月到嘅。差唔多啦，可能要再耐少少，你仲要不停去傾啊、揀料啊、成咁。冇錯，咁反正而家我哋介紹嘅咧2個單位咧，雖然話係樣板房啫，但係其實就係實打實嘅交樓標準嚟嘅。咁而家鏡頭前你睇到咩就係咩㗎啦。係啦，冇錯。咁嗱 Ada，而家咧係咪都可以咧係想買邊個單位就睇邊個單位？係嘅，嗱係可以買邊個單位睇邊個單位嘅，但係睇景觀啦嚇，因為你買個單位可能係未裝修㗎，所以咧就係可以買邊個單位睇邊個單位嘅現場外景。嚟緊咧，我哋都會安排咧一啲唔同嘅高中低嘅層數啦嘅外景，即係睇出去嘅外觀係點樣咧嘅介紹俾朋友㗎。係啦，咁大家可以繼續留意我哋嘅頻道，繼續會陸陸續續因應紅水一品呢個項目，陸陸續續去介紹，陸陸續續俾你哋睇多啲、知多啲嘅。嗱好啦，咁如果觀眾朋友有興趣嘅，咁咧可以打翻電話俾我 friend，我電話係93889252嘅。係啦，亦都可以加我哋微信咧，約我哋實地睇樓嚇。係啦，咁喺完之前啦，咁希望觀眾朋友咧多啲支持我哋中山快活人啦，咁多啲幫我哋留言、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咁今集咧就介紹到呢度咯喎，同大家講聲拜拜。歡迎收睇我 Fred 同 Ada 嘅中山快活人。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頻道，希望大家可以閱讀同埋分享，我哋會不停介紹中山嘅特色同美食，仲有樓盤，助你實現一生嘅健康快樂人生。